想嚟幾耐啊？5分鐘到啦。陳先生，我中意你把遮，有眼光啊，可以防火避彈，做劍又得，做盾又得，得咗。呢個就係你哋帶出嚟嘅微型核彈，用你哋嘅文化嚟講，醫好到西洋肺。喺運送途中係難免會有啲損傷嘅。你肯定唔係故意。我係的而且確無意唔覺意咁故意咁整爛咗佢嘅。我一個咁方便嘅核彈投落喺任何一個國家度都唔係一件好事 ，right？陳先生，我哋需要嘅係服從命令，係效忠。我效忠世界和平。咁即係唔效忠任何國家啦。如果唔係成個組織同你照長粉求情，你早就死咗啦！你取晒啲裝備落嚟啊！腸粉！我諗你太激動，你係想話我係一條粉腸，唔係腸粉。仆街你！做乜做？仲有。多謝你哋長久以嚟嘅服務。由今日開始，用你哋嘅文化嚟講，你哋倒瀉籮蟹執生啦！倒瀉籮蟹即係執生咩？咁倒瀉咗啲蟹，啲蟹生㗎嘛，執翻佢咪執生咯。咁而家點好咧？